Hello，各位熒幕前嘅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嘅節目頻道《凌晨空間之森寶師傅》啊！我係澳門嘅森寶師傅嗱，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咧關於祖墳風水啊，即係我哋所謂嘅祖先山墳嘅風水啊。好啦，點解會講呢個話題咧？今日因為咧我忽然間就諗起咧，大概喺6年前左右，6至7年前左右咧，咁咧有個人士咧就嚟我個公司嗰度啦，就揾我做啲算命嗰啲咁樣啦。咁啊，因為佢就話佢發生嘅問題好多啦，咁然後咧最後咧就輾轉之間咧，我就發現咧原來咧除咗佢即係自身有少許問題之外，不過呢個都唔係一個重點啊。原來佢係真係存在啲祖先山墳問題嘅。咁點解我會發掘到呢樣嘢咧？咁原來好多嘅因素咁導致我發掘到呢樣嘢嘅。好啦，所以今日就正想講呢個咁樣嘅話題啊。好啦，咁原來我哋所謂嘅風水咧，嗱有時咧，咁原來唔係就話係淨係會可能影響個人啊，或者佢係孤立嘅，佢唔係嘅喎。我發現咧，有時咧，其實佢甚至乎咧可以係叫做係可以影響到我哋嘅過去啦、未來啦，一個家族嘅命運啦，係啦，可以成個都出現一個牽扯嘅，咁可以屬於一個叫做生命紐帶咁樣，咁全部人都會係好似滾輪咁樣滾動啦，咁全部都係一齊嘅，係啦，連成一體嘅，對於一個整體嘅家族啊，會有呢個咁嘅情況嘅。好啦，咁啊，好啦，講翻正題先，係啦，咁啊，點解我忽然間諗起呢個話題咧？咁啊，即係我係真係諗起呢件事咧，關於風水因為有啲人咧就問我啊，風水咁究竟係會影響邊個咧？係咪影響我哋一家人咧？還是係邊個咧？咁係啦，因為就最近就係講緊今朝啊，就有個客人問我呢個問題，所以我忽然間就想同大家分享呢件事啦。好啦，點樣咧？咁啊，大概記得啊，係啦，6、7年前咁上下啦，呢件事對我個印象都比較深刻嘅。係啦，咁所以令到我咧對於呢個叫祖先山墳咧有一個好唔同嘅體會啊，就係發生咗呢件事嘅時候啊。好啦，大概6、7年前，咁有個姓林嘅先生啦，咁佢嚟到我個辦公室嗰度，咁佢就初係揾我算命嘅啫。好啦，咁佢就揾我嘅時候咧，咁佢就話咩原因叫佢算命咧？佢覺得係咪真係自己嗰條命咁差咧？佢就話因為其實佢年輕嘅時候咧都賺到多少錢嘅，咁就大概係應該係6年前啦，5、6年前左右啦。即係佢自己數翻嘅5、6年前左右啦，咁當時嚟講，如果講緊5、6年前，再數上多5、6年前，咁講緊即係幾乎10年前㗎啦。咁講緊，佢就話當時就同我講過大概5、6年前左右啦。咁啊，佢就話已經係陸續發生咗好多問題啦。一開始不以為意嘅，係啦。點解咧？因為佢原本年輕嘅時候咧，講緊係20零歲出頭咧，就已經係賺到唔錯嘅錢㗎啦。係啦，個事業咧一開始已經係起步得幾好啦，而且急速發展添。係啦，因為佢原先咧就講緊係0幾年嘅時候咧，就已經係開始接觸一啲叫科技嘅行業㗎啦。咁啊，而且當時嚟講已經係一個爆發期啦，所以就叫做好短時間就累積到第一桶金嘅。咁啊，大概啦，去到應該係叫做10幾年啦，係啦，應該可能而家數翻大概係14、15年咁上下啦，即係以佢嘅當時嚟講嘅講解啊，係啦，咁啊就話係啦，當時咧佢就話係啦，即係諗住轉型啦，咁然後咧都屢次失敗嘅。仲失敗咗幾次添，失敗咗起碼都有3次嘅啦已經。咁然後咧幾乎咧要血本無歸啦，好多時都係啦。咁啊即係總之產生好多問題啦。咁然後接二連三嘅問題唔係話淨係佢自己本人嘅喎，係啦，甚至乎佢太太咧本身咧都有啲叫做慢性病啦，係啦，譬如佢有啲叫皮膚病啊，係啦，咁同埋身體亦都好多嘅位置唔舒服嘅，有啲頸椎炎啊，咁啊各方面集中埋一齊咧，咁啊都係咁上下時間咧就陸續爆發啦。咁然後係啦，再加埋佢自己有個仔嘅，個仔咧原先咧讀書都幾好嘅，咁而家都去到一個高中嘅階段啦，咁佢就話啦，係啦，當時啦，係啦，佢就話咧就慢慢咧就越嚟越走下坡啦，而且咧嗰個性格亦都變得越嚟越。各位粉絲、各位朋友喺呢度隆重宣佈，嚟緊嘅4月1號上晝7點鐘，我喺 YouTube 有一個新頻道叫做祖哥核爆，身邊呢位靚女係邊個啊？大家好，我係 Renee 啊，咁我從事咗市場推廣咧已經好多年啦，咁我已經見盡咗人生百態，咁所以咧好想喺祖哥呢個頻道裏面咧，但係聽佢講咧，我哋對一啲時事啊、政治啊、民生啊一啲唔公平嘅嘢咧，我哋都攞出嚟鬧嘅。哇，very good！咁點解要有你喺度啊？點解有我咧？我就係負責一啲事實啊、一啲數據上面嘅分析，咁同埋咧最緊要就係撳住祖哥唔好太激動。係啦，我驚住我鬧人時候咧。除咗粗口之外咧，我驚住我冚個頭埋牆啊！嗱，記住啦，嚟緊嘅4月1號上晝7點鐘，我嘅 YouTube 新頻道祖哥核爆即將上線，希望大家咧支持我呢個新頻道啊！仲有支持我身邊呢位靚女 Renee， 多多支持，4月1號見。4月1號見。要倔強啦，同周邊嘅人咧都好容易起衝突啊，個性格變差咗啦，同埋個成績咧
都慢慢一落千丈嘅。係啦，各方面嚟講好似都受到好多影響啊。好啦，咁我當時我就都係不以為意嘅，我純粹可能會諗啊，會唔會可能純粹佢屋企嘅風水有啲問題咧，再加上可能佢自己本人個運程真係有啲問題咧。咁我就幫佢算命嘅時候咧，就發現咧，其實佢個運程又唔係真係咁差啫，極其量即係話有啲波幅起伏啦，有少少阻滯啦，係啦，極其量就話啊，可能個事業咧未必有一個好大嘅突破，但係就唔至於咧話喺幾年前咧開始咧就產生咗係啦咁多嘅大嘅問題嘅。係啦，咁然後咁我就話啊，我可能去你屋企個睇下屋企嘅風水會有啲問題啦，咁樣啦。係啦，咁啊，然後佢就二話不說咁樣啦，咁啊都覺得係啦，咁啊不如都索性去佢屋企睇埋風水啦。好啦，咁啊睇完之後咧，咁我發覺佢屋企嘅風水咧又唔係真係咁差嘅啫喎，係啦，正正常常嘅啫。咁啊格局都叫做市正啦，冇咩好嚴重嘅問題㗎。咁啊同埋佢自己甚至乎咧個房間咧仲要係瞓住咗個財位添。係啦，咁啊，然之後個客廳嗰度亦都冇啲咩特別嘅奇怪嘅景觀啊，有啲尖角啊之類，咁完全冇喎，冇咩特別大嘅問題啊，各方面都正正常常嘅。係啦，小朋友做功課嘅地方亦都係個文昌位啦，咁啊睇唔到有邊個地方可以影響到佢太太，又話出現啲皮膚嘅毛病啊，又咩頸椎炎嗰啲，因為佢屋企咧又亦都冇啲咩相對沖嘅，通常會出現啲皮膚毛病都可能係廁所對正咗個廚房啊嗰啲咁樣，就容易出現相關問題。咁佢完全唔存在呢啲嘅喎。所以排除咗佢屋企嘅風水問題添。好啦，咁啊我就覺得好奇怪啦。咁啊，即係我都諗唔明嘅當時嚟講。係啦，咁啊，然後咧，咁我就嘗試同佢係傾偈啊，抽絲剝繭咁樣就話啊，會唔會可能除咗你之外咧，其實我想知道啊你自己嘅屋企啊啲叔伯兄弟啊，或者會唔會有啲親戚啊，其他有冇啲都陸續出現啲問題咧？咁啊好啦，咁啊佢嘅太太咧就都坐喺隔離嘅，就忽然間就即刻答嘴咯。佢話有啊。就係話咧，佢個屋企咧，即係佢哋屋企本身係潮汕嗰一邊嘅位置嘅，咁都仲有啲鄉里啊，係啦，有啲親戚啊，嗰啲街坊街里嗰啲仲係住喺嗰邊嘅，係啦，咁就話咧，其實佢哋咧都陸續咧，佢哋嗰條村咧，佢哋鄉下嗰邊啊，都好似都有好大小嘅問題嘅，不外乎都可能係啲工作上面唔係好順利啦，係啦，有啲甚至乎佢哋嘅子孫啊，其實都已經移民咗去澳門㗎啦，係啦，早期啊，咁就話佢其他嘅相對疏少少嘅親戚咧。其實喺澳門呢邊咧，都係話係啦，食飯嘅時候咧，即係大家有啲新年飯局啊、聚會嘅時候咧，都講其實佢哋呢幾年嚟講都唔係好妥嘅，係啦，有啲又可能係嘅公司啊、嘅工作上面咧都非常之唔順利啦。點樣唔順利法咧？即係可能本身就係個公司嘅一個高層一個 director 啦，係啦，忽然間咧就可能公司要裁員啊，有啲甚至乎咧可能係自己做嘢有啲少少嘅出錯咧，就搞到變成咗刑事咁樣啦。係啦，都好多大小嘅問題嘅，係啦，咁我開始諗到係乜嘢問題啦，我就發現咧，咁原來佢屋企嚟講咧，唔係淨係佢有問題喎，係啦，佢屋企有問題，咁就即係淨係個風水可以解決到咧，原來連佢成個家族都有問題啊！我就突然間就聯想起咧，咁其實好大嘅機會咧，就係佢哋嘅祖墳風水出現問題啦，祖先山墳嘅風水出現問題啦，咁我直情就直接同佢講，我話啊，我懷疑你嘅祖墳咧。即係你嘅可能係你哋嘅長輩啊，即係你哋嘅祖先嘅山墳出現問題啦。咁佢即時跟住我就問佢有冇最近有冇做咗啲乜嘢啊？有冇話遷墳啊？即係搬咗第二個位置啊？或者會唔會因為我知道佢哋嘅鄉下就喺潮汕嗰邊啦。咁佢哋嗰個自然咧，佢哋個祖墳咧、祖先山墳都喺嗰個潮汕嗰邊嘅。咁內地咧好多時可能會有啲新開發啊，可能或者徵地啊，咁可能就會令到你嗰個地方甚至乎有啲人嘅祖墳都要搬遷，會出現呢個咁嘅情況嘅。咁我就問佢係咪有呢個情況，佢話冇喎。咁佢嗰度嚟講咧，都唔係一個重點開發嘅區域啊，都尚算 OK 嘅。咁反而咧，佢又同我講咧，佢話咧其實咧就係大概係5-6年前嘅時候咧，咁佢喺嗰個內地嗰度咧，潮汕嗰邊咧有個阿叔咧，係啦，佢本身都已經係嚟咗澳門噶啦，係啦。咁但係咧佢咧就諗住搞一個新嘅生意，係啲養殖嘅生意啦。咁就去咗內地嗰度，佢個鄉下嗰度咧。就去佢嗰個祖墳嗰度附近啊，嗰啲地方咧，好多啲樹啊嗰啲咁樣嘅，係啦，咁同埋有個好靚嘅位置咧，可以俾佢整一個水池啊咁樣啦。好啦，一陣間再講係咩原因啊？係啦，咁佢就話喺嗰度咧修整咗一啲嘢嘅，咁咧佢就冇話真係喐到個山墳嘅，係冇喐到佢嗰個墳墓嗰個位置嘅，咁淨係搞咗周圍嘅位置啫。咁佢就話咁樣，所以冇聯想到話可能兩件事有關係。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正就係呢樣嘢就肯定有直接關係啦。好啦，咁然後我就同佢講啦，我哋不如再約一個時間，直接去你嗰度睇翻你嗰個內地嗰度嗰個祖先山墳嗰個位置啦。係啦，因為我係嚴重懷疑係有一個好強嘅關聯嘅。咁我去到之後咧，係啦，咁啊我就發現咗真係有幾樣嘢嘅。
嗱，咁我就直情問清咗佢，咁究竟佢實質上係搞嗰啲乜嘢咧？原來係咁樣喎。佢嗰個本身嗰個阿叔啦，係啦，佢個阿叔咧就諗住搞啲養殖嘅生意，即係原來已經有啲養殖嘅生意喺度做緊㗎啦，即係佢哋屋企人啊嗰度啊，係啦，即係喺內地嗰度佢哋嘅其他親戚係啦，咁佢諗住去擴建嘅，做啲乜嘢？咁本身咧就有個豬欄啦，養豬啦，又有養雞啦，係啦，咁啊即係喺啲養一啲牲畜嘅生意啦，係啦，咁啊售賣肉類、批發啲肉類咁樣啦，係有養豬啦、養雞啦、養鴨啦咁諸如此類啦。咁另外咧。佢咧就話咧，原來咧佢係諗住擴張，所以擴張嘅時候咧就需要咧一個儲水池，係啦，咁可能亦都係會養一啲嘢咁樣啦。咁我唔深入考究養啲乜嘢啦。咁我呢度唔係討論呢個問題嘅時候。咁同埋咧，佢話佢個山墳後邊咧有好多啲樹嘅，係啦，嗰啲樹而且係啲幾靚嘅樹嚟嘅，係啦。咁佢就斬咗嗰啲樹，咁然後就用嗰啲嚟製造啲木材啊，製造啲自己整啲建材出嚟啦，就諗住係搭建一啲嘢咧，咁係擴張佢嗰個原先嘅養殖場嘅。好啦，咁啊整咗冇幾耐咧，就當然問題唔係即時發生啦。佢就話其實佢嗰個阿叔咧，做咗呢件事之後咧，冇幾耐咧，佢話佢哋屋企人嗰個，即係佢哋其他嘅親戚咧，嗰個畜牧場咧、養殖場，即係養豬養雞嗰啲咧，冇幾耐咧就爆發埋一啲疫症啊，係啦，咁然後咧就俾政府咧就上去咧就沒收咗佢哋嘅一啲牲畜啊嗰啲咁嘅嘢啦，咁然後就搞到血本無歸啦，損失非常之慘重啦。係啦，咁啊，然後開頭啊諗住擴建，係啦，賺多少少啦，點知到最後就搞成咁樣啊！嗱，咁當然咧冇聯想到同啲咩風水啊嗰啲有關係嘅，純粹係覺得自己唔好彩啫。因為撞啱嗰段時間嚟講咧，亦都係一個有啲叫做疫症爆發嘅時期啊，係啦，唔係新冠肺炎啊，講緊係嗰啲即係嗰啲牲畜嘅疫症啊，即係嗰啲豬啊、雞啊之類咁樣啦。咁啊當時咧就係應該係講緊13、14年咁上下時間啦。係啦，即係佢揾我嘅之前一段好長嘅時間，再之前嘅時間咧，就係會發生咗呢件事嘅，係啦，咁啊，然後就反正就血本無歸啦，咁啊，然後我睇佢嗰個山墳咧，好啦，正就睇到個原因啊，佢嗰個祖先山墳嗰度啦，咁啊佢就做咗咁多嘢啦，嗱影響都頗為大嘅，好啦，咁啊講翻啦，發生咩事咧？嗱，咁呢度畫幅圖啊，咁啊展示俾大家睇啦，好啦，點樣咧？即係我係一陣間去展示俾大家，咁樣有個山墳，譬如咁樣啦，係啦，咁啊有間屋仔咁樣啦。好啦，即係佢嗰個地方咧，真係咁樣嘅，類似係咁樣啦，係啦，即係我當呢個係佢嘅山墳，好啦，咁然後咧前邊咁啊就有個地方咁樣啦，哦，呢個就係我當係佢嗰個祖輩嘅山墳啦。好啦，咁後邊咧原本咧好多樹嘅喎，好多啲樹木啊咁樣嘅，係啦，即係原本後邊咧又真係咁樣好多啲樹木嘅，係啦，咁我即係咁樣一棵樹咁樣後邊啦，係啦，類似其實好似個靠山咁樣嘅，跟住佢再喺附近就整咗個儲水池喎，就係咁樣儲水，因為咧佢咧附近有個河流嘅。咁咧，佢嗰個河流咧係可以引啲水咧去到前邊咧嗰度咧，一路咁樣，即係原先有個河流，跟住一路咁樣啲水引到去前邊咧。咁其實幾靚嘅，佢個山墳本身真係唔差嘅，因為咧佢話佢哋其實咧個家族咧係啦，即係已經好多代咧都係喺呢一個山丘仔嗰度咧，一個小山喺嗰度都係喺嗰度叫做葬佢哋嘅祖先啊咁樣啦。咁其實大家都覺得嗰個係一個靚地啦，係幾唔錯嘅添，係啦，而且個事業咧一直大家都做得幾好嘅。好啦，咁啊，然後咧，咁發生咩事咧？咁原來咧，佢就斬晒呢啲樹咯喎，係啦，咁啊斬晒呢啲樹咧，又嚟做啲建材咁樣啦，跟住整咗個儲水池咧，咁然後整又唔係話整得特別好嗰種啊，咁啊然後就搞到咧嗰個河流咧就等於好似有少少泛濫喎，啲水咧整到咧，哇嗰個山墳咧就周圍都係好多水氹啊咁樣啦，睇到佢而且仲有啲水咧陸陸續續咁滲緊出嚟嘅，就變成咗咁嘅樣啦。好啦，咁啊原來咧就睇到嗰個樣就係咁樣啦。嗱，咁我發現咧原來個問題就係咁啦。嗱，佢嗰個咧山墳咧後邊其實咧佢係冇靠嘅。咁然後咧佢劈晒啲樹之後咧，係啦，咁啊就令到佢係直情係完全冇咗個靠啦。因為原來佢個靠就係靠呢啲樹係做靠嘅。咁我哋嗰啲山墳最重要後邊有靠咧，咁你先至可以為我哋嘅後人可以遮風擋雨嘅，就係咁樣啦。咁然後再加上咧係啦，你呢度整咗個儲水池喎。嗱，我哋咧一個山墳咧，其實咧原來咧佢咧附近每一個地方有個方位，我當上邊係北啦，咁呢個譬如我當係北，跟住下邊咪南咯，咁呢個係東咯，咁呢個位置東北咯，咁你喺嗰個位置嚟講整咗個儲水池，等於自己幫自己整咗個凹陷位喺度，咁你嗰個位置咪有個缺陷咯，等於好似類似我哋一間屋邊啲位置有缺角，就邊啲位置對應邊個方位咧，可能邊啲嘅人事啊，邊啲疾病啊，或者邊啲嘅事件啊會發生咁樣嘅，咁佢喺呢個位置整咗個凹陷位咯。跟啲水就整到一笪笪咁樣，周圍都係喎，咁啊所以就產生咗好多嘅家族咧，都唔係話即係好多啲財運啊，都係好運滯啊，同埋亦都係產生好多嘅
皮膚毛病啊，或者係各方面唔同種類嘅毛病啦，再加上個山墳亦都冇咗個靠山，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啊原來就喺呢邊出咗事啊，係啦，而且都幾明顯嘅，咁我睇到。好啦，咁我就同佢講啦，嗱呢個咧就要馬上處理噶啦。係啦，咁啊當然啦，咁啊處理呢個唔係話一時半刻去啦，咁啊啲樹嗰啲咁係啦種都唔係咁快嘅，咁唯有去買樹嘅，即係唯有去買樹再移植過去，唯有係咁樣嘅啫。咁其實我就同佢講，咁要馬上做啦，係呢件事嚟講要馬上做啦。咁同埋咧呢個窿咧係啦，即係呢個咁樣嘅呢個咁嘅魚池咧，呢個咁嘅水池咧就要馬上去填翻好佢啊，直情係取消佢唔要啦，係啦，唔好咁大上頭咧，諗住就喺嗰度就搞啲咩養殖嗰啲，呢個唔係一個合適嘅地方嚟嘅。好啦，咁啊然後填咗嗰個水池啦，跟住咧再去搬翻啲樹去嗰個位置啦，咁我就教佢咁樣做啦。咁其實我都幾有信心咧可以處理到，因為佢個問題都比較明顯嘅，因為佢冇咗個靠山，又周圍又整咗個缺陷喺度啦，係啦，整自己同自己製造個缺角，跟住啲水又周圍濕立立，乜嘢都係咁樣啦，係啦，就算唔識睇風水，去到都覺得佢唔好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處理咗啦，咁呢個係啦，已經處理咗佢個問題啦。咁啊，另外咧，咁啊，我同佢講嗱，好啦，風水嘅問題咧就解決咗啦，係啦，應該我就會覺得大概係半年至1年到咧，應該各方面咧都會慢慢係上翻正軌嘅。係啦，咁啊，然後咧，咁啊，除咗呢件事處理咗，嗱呢個就叫做外因啦，咁仲有內因咧，我哋都要處理嘅喎，係啦，除咗話解決咗風水之後咧，其實啊，你哋個家族嚟講咧，我覺得你哋想快啲嘅，係啦，想大家快啲順利啲啦，可以福澤延綿嘅話咧，其實啊，我覺得你哋都仲要係做翻多少嘅善事嘅。係啦，咁好彩其實咧，佢都之前咧都累積到唔少嘅財富嘅，即係呢位林生啊，即係揾我嗰位先生啊，係啦，佢係早年嚟講咧做啲科技嘅生意啦，咁其實本身都累積到唔錯嘅錢，雖然啦之後幾次嘅轉型創業失敗啦，係唔掂啦，係啦，損失咗好多錢啦，但係都仍然仲有個底子喺度啦，係啦，所以都可以容許佢就做呢啲咁樣嘅擴建啊，或者係整呢啲咁樣嘅山墳嘅修葺咁樣啦。係啦，咁啊，另外咧，我都同佢講，咁咧，我覺得你仲要做啲善事嘅，係啦，咁啊，希望就可以喺你哋嗰個鄉下嗰度啦，做翻少少嘢啦，可以幫下人啦。咁譬如乜嘢咧？係啦，咁我發現咧，佢個地方咧，其實咧都唔係啲咩特別先進地方嚟嘅，係啦，當年嚟講咧就特別係啦，係啦，講緊話係啦，即係都一段好長嘅時間啦。咁啊，然後咁我就建議佢嗰度會唔會可能考慮起啲學校啊？資助下嗰邊嘅小朋友讀書啊之類咁樣啦，好啦，咁佢就完全係唔抗拒嘅，覺得 OK 嘅。咁當然咧冇起到學校啦，因為個資本好大嘅，係啦，咁佢就起咗一個少少嘅類似圖書館咁樣嘅地方啦，係啦，咁可以俾啲小朋友去嗰度玩啊、睇書啊咁樣嘅，係啦。咁另外咧，佢亦都係當時咧係資助咗幾個小朋友咧就讀書啊一啲學費咁樣啦，係啦，咁都算係做咗啲好事啊。好啦，咁啊，然後咁啊，事件就去到呢度就暫時完結啦。咁啊，我當然咧，我之後都有追蹤翻佢嘅，咁啊冇咁快，唔至於幾個星期起效啦。咁都有幾個月至1年咁樣。咁最後我記得大概係8、9個月到啦。佢自己打俾我嘅，咁當時係佢就話咧，咁啊整咗呢個啦，係啦，嗰啲樹咧其實佢已經係馬上處理咗啦，係啦，咁同埋嗰啲填翻平嗰個窿啊嗰啲，佢已經係馬上處理，幾乎馬上噶啦，講緊係幾日之內就搞掂咗啦。咁然後咧。咁佢同我講啦，大概咧係去到即係做好呢件事之後咧，其實咧去到大概係4至5個月到啦。佢話咧，其實咧佢好奇怪，佢覺得佢嗰個各方面咧都好好多。嗱，體現到嘅當然唔係話即刻發咗達，肯定唔係咁樣啦。咁啊最快體現到嘅咧就係佢個太太同埋佢個小朋友啊，係啦，佢嗰個仔啦。咁啊佢個太太嚟講咧，佢話佢嗰個皮膚毛病咧，好似不藥而愈咁樣啊，咁同埋個精神狀態好咗好多。佢個太太咁同埋佢個仔嚟講咧，都睇到可能喺好似個思想方面咧，都忽然間慢慢越嚟越正面啊，亦都冇同周邊嘅人同埋同屋企人有咁多衝突啦，係啦，都好翻好多啦。咁啊，即係起碼嗰個情緒啊各方面穩定咗好多啦。咁同埋讀書方面咧，都慢慢睇到成績係一個比較明顯嘅進步嘅。再加上啊，佢自己嚟講咧，雖然啊之前咧經歷咗幾次嘅失敗啦，但係咧佢又迎來咗第2次嘅機會啦。係啦，第2次機會咧，咁樣之後咧都係做啲科技類嘅生意啦，但係算係轉型成功嘅，真係有個貴人出現咧，幫助佢一把啦。咁然後就係啦，慢慢個生意咧，即係講緊幾個月之內咧，咁就已經係當然唔係幾個月發咗達啦，但係都睇到個比較唔錯嘅曙光啦，都見到有個業務咧係慢慢係產生而且越嚟越穩定嘅。
係啦，咁所以都見到幾好啦。咁佢當時做咗呢啲修葺之後，大概8-9個月咧，佢又覺得係都比較明顯嘅啦，已經係算係啦。因為4至5個月已經見到有啲明顯嘅嘢出嚟啦，咁8-9個月已經直情好明顯啦。咁同埋佢本身佢內地其他嘅親戚啊，或者係其他聽佢哋據聞咧，就話咧有啲都陸陸續續係另外揾到工啦，都揾到其他嘅出路啦，同埋佢哋嗰個原先另一位親戚嗰個養殖嘅生意咧，係啦，雖然係啦冇咗嗰個擴建，諗住話搞大佢啦，但係咧原先都已經係即係整咗之後，其實都慢慢上翻軌道啦，都 OK 啦，唔至於話揾朝唔得晚咁樣啦。好啦，咁啊原來咧係啦，咁啊呢個咁樣嘅山墳嘅風水咧，咁原來就真係影響我哋可以咁大嘅。當然啦，我會覺得除咗外因啊，即係我哋嘅風水之外咧，亦都要處理埋我哋嘅內因嘅，即係多啲行善積德啊，做善事啊，先至可以即係叫做係成套咁樣去幫助我哋去解決我哋整體我哋一啲問題嘅。好啦，咁當然啦，所以其實我哋除咗係風水之外啦，我哋平時都要多啲行善積德啊，係啦，咁先至可以幫助我哋係建立到我哋嘅福澤啦，同埋幫我哋積到福嘅。好啦，今日個內容先講住咁多先啊。咁原來咧，我哋嘅風水山墳啊，除咗係影響到呢樣嘢之外咧，甚至乎會係影響到我哋成個家族嘅咁樣。係啦，希望今日嘅內容可以幫助到大家啦。係啦，咁啊大家如果中意呢個話題嘅話咧，記得點讚、追蹤、轉發。撳埋個鐘仔去 subscribe 訂閱我哋啦，係啦。當我哋有新影片推出嘅時候咧，當然啦，你就會第一時間睇到啦。另外啊，咁如果係你自己都有相關問題啦，或者有啲好奇怪嘅問題啊，發生喺你自己身上啊，或者有啲諗唔通嘅事情咧，係啦，都可以直接係啦喺下邊留言發問啦，係啦。咁啊，當我哋有時間嘅時候咧，就會第一時間就回覆你噶啦。好啦，今日多謝就係啦，俾咁多心機去聽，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啦。好，多謝大家，拜拜。